今日又開聲，咁咪又翻嚟Falkirk Town Centre Falkirk Town Centre。今日2026年1月28啊，28啊，去啊，星期三。好啦，又就翻嚟Falkirk，好似啱啱過咗一個星期啦。上個星期你一轉，今日又翻嚟。我呢幾日都落雨，係今日好天出太陽，聽日都可能唔落雨，但係應該冇今日咁樣大。好啦，嚟到呢度又要解決咗一啲問題先。上嚟呢邊今次上去 High Street。一個 place， 一早有人嚟收夾。剪頭髮，係70% off。Tattoo walk in welcome。有冇機會篤返個刺繡啊！我呢度上返頭先間聖堂。Falkirk Trinity， Welcome to Falkirk Trinity Church of Scotland。10點半Sunday worship。應該唔可以啦，出返嚟。唔係喎，我要穿過去嗰邊有個出口去返 High Street。呢度有我兜咗圈喺呢度落返巴士站。
呢邊其實係諗係墳場嚟嘅，呢個咩嚟嘅？我呢度係 High Street， 因為上次嚟講熟啲啦。上次臨尾響 High Street 見到有個 shopping centre， 呢度應該有嘢賣嘅，咖啡嚟嘅。咖啡，有個 shopping centre， 咁應該可以先解決咗啲問題先。Tonight we will either lie in fog or paradise。咩？唔知邊個名人啲語句啊？係咯。轉到嚟High Street， 行晒去揾返個 shopping centre 先。OK， shopping centre。前邊，which 有靚有老嘅，唔好話醜。On camera, smile please。我又唔同嘅。OK。我做咩極多啊？Pharmacy。Trespass. 2. Post office. Post office 係咁樣㗎啦。
廁所喺邊咧？真的是嗎？廁所要落一層，但係其實呢個半層嚟，上面落嚟下邊呢度先一層，下邊3，上邊地下嗰層係4，呢層3，仲有2、1下邊。你唔好睇以為地面啊，呢個挖到好深。樓梯上返去，所以話有半層，因為個電動電梯係唔動。出返去靚衫，Braveheart Connection， 我講Braveheart就有一個，另外有個故仔，我嘅故仔，算啦，唔喺呢度講啦。所以呢度好多電動車，其實老人家好多呢啲 service， 咩靚喎？香港嘅好多，我諗唔同嘅。香港你始終地方細啲咧，啲嘢都係迷你少少好啲。啲捐款，所以啲人成日問你有冇 change， 啲流浪嗰啲咧，街邊問你有冇 change 啫，change 唔係指找足啊，你有冇碎銀啊？珠寶。可樂啊！呢個叫咩？唔記得咗啦。好啦，名就記得，唔記得。啲人名都係，有時就話你就記得我個名。我話一望到你個樣，個腦彈咗個名出嚟，唔係就係，唔係就錯啦。咁出唔到個名就冇啦，出唔到名就出唔到。我真係唔記得你係邊個。牛魔王，我係呢個型嚟。係啊，蒙豬豬啊！
係咪蒙豬豬啊？呢個定係拉布布啊？拉布布啊？蒙豬豬定拉布布？嗱，呢啲又蝦我啦！最新聽係好熱嘅拉布布，係啦，毛毛牛個靚嘅，係啦，近期講嘅原本嘅拉布布，係咪咁嘅樣啊？係咪就好似蒙豬豬咁嘅樣？我即刻車4位去。我要裝錶，男裝錶下面有珠寶石啊！金仔下邊，珍珠下邊瑪瑙石。Swarovski， 好，出返去揾訂下。Drop money US 1.3 Euro 1.1。我英鎊對美元，即係對港紙係咁升，我話你係咯，係咁升，唱得夠就好，唱唔夠就好啦，使晒啦，差唔多啲英鎊。小朋友開心得滯，谷咗喺度添。我追大家追到派啦！呢個咩嚟㗎？The Old Marketplace。Wall Street， 咁入去睇下，似乎一條黃黃嘅巷仔。頭先個 marketplace 後邊，好似 Brighton 嗰個一個咩區咁，啲巷仔度捐。
Tollbooth Street， Tollbooth Street， 呢條 Street， 有手夾。Icons， 呢間又係手夾嘅。哦，呢度繼續行，對面賣傢俬。碌架床、梳化床，我今日去科吉嘅另外一邊，上次去咗嗰個科吉 Views， 咁就另外一邊嘅一啲呢度嘅出名嘅景點，咁都係照規矩行去搭車返。Laser hair removal, tattoo removal, hot oil massage, sweat dish massage， 正在營業。Mocha Chinese massage 啊，正在營業。入唔入去啊？Forget it， 未開門，而家幾點啊？應該差唔多1點鐘幾。Canton take a Chinese takeaway, home delivery available。乖聽話。Central Retail Park 嗰邊，即係去翻上次嚟嗰個大停車場個 shopping mall。Retail Park 就係一個成個我細佬話有個叫摩，係好多個摩擺埋一齊嘅。冇話我咁多鐘唔好我，好多個摩擺埋一齊。今次食暈咗近一個廁所，唔使摸對麥當勞咁遠。Monster e-cigarette Monster Vapor e-liquid 有 e-liquid 嘅咩？咩意思啊？電子煙個電子酒啊！Fresh-cut Christmas trees, free delivery, free collection.
我過咗聖誕節咯，冇咳晒啦，咳晒啦。Fort Valley College, Falkirk Campus, reception. College 即係香港嘅中學，香港嘅中學叫 college， 呢度叫 college。西班牙都係西班牙話。叫係啦，colegio，國際啊，學校名稱啊都香港有啲唔同。得啦，行得通就得啦。因為出邊近馬路就有條馬路邊行人路噶嘛，我行咗入嚟呢條，近住 campus 呢條。Please follow direction。呢度係咪鋪過定？佢鋪路啊，好似封咗路喎，係咪先？我諗佢封咗一邊路，鋪緊呢邊條路，重新鋪個立場。Follow direction。Barbecue， 香港好出名嗰度。以前啊，我哋 Falkirk Helix 而家我有嗰個應該一個 park 嚟嘅，我即係遊翻轉頭啦。即係呢度過唔到，咁又過唔到，前邊封晒，又行翻出邊。可能要過對面馬路過。Fort Valley College。Fourth, fifth。頭先嗰啲有啲名，好啦，一條名有個 fourth bridge 嘛 ，fifth 係咪因為啲區 fourth fifth。Helix， 有路牌唔等於有路行。呢個係 Falkirk Stadium， Falkirk 嘅香港叫咩？大球場，我又黐黐地。Falkirk 大球場。
頭先我喺嗰邊啊，出唔到嚟呢條馬路啊！頭先行咗個對面，嗰邊封咗個，喺呢個 college， 嗰邊封咗，行過呢邊，行到前邊嗰度又封埋，兩邊都封晒，總之要兜咗個圈喺嗰邊出翻嚟，行翻呢邊嘅行人路。咁我而家去翻頭先嗰個，應該去個路口，唔緊要啊，行啫都係，最有得行。直接兜兜轉轉，應該過晒啲難關啩，好似咩啊？好似白雪公主咁，哇！白馬王子又去救公主，經過城堡出邊多關卡。繞嚟繞去，卒之過晒啲難關，入到嚟呢個 Helix 啊，應該 Helix Park， 行公園啦，帶大家。拍中有個湖，真係威啊！真係。等人威，好啊！我啲嘢食落啦，我自己晏晝。杜樹村，啲遊天鵝青年啊，啲羽毛，即係 BB 羽毛未甩晒就全白，細隻就啡色，係咪啊？細隻就啡色毛，啱，你又想揾嘢食啊？啱。
兒童樂園啦，有幾高嘅滑筒啊！呢個 sliding tube 係咪啊？係咪咁講啊？或者叫 tube slider，諸如此類啦。而家係咪有咖啡啊、shop 嗰類啊？Helix Stopwatch Self-Service 比較夠重量嘅。科水哇，就有晒程序，好似洗衣機咁啊！9磅速沖10分鐘，我張龍椅。有啲滑嘅，我對鞋喎，行山鞋木嚟喎，有啲滑嘅。Hello，Helix，Hi。嗰邊有艇租啊！下水俾狗游水，又有艇租出去玩。好似迪欣湖咁咯，迪欣湖咩艇嚟？又係單車嘅快艇。咩艇嚟㗎？應該係單車艇啦，係嘛？係啦，嗰個穿咗窿，呢個先係，唔係呢個先至正常啲。我呢度有一個蘆葦蟲。我頭先過嚟嗰邊一個蘆葦蟲，呢度一個蘆葦蟲，嗰兩種唔同嘅，兩種水草都唔同嘅。我要行嗰邊，嗰邊有嘢睇嘛？呢邊好似呢邊係咯，行公園。冇乜嘢睇，我有感到嘅係9點到4點。人家睇媽媽，呢個係個
Helix 嘅地圖 ，Helix Park 嘅地圖。好似喺呢度避下風啊，自己食下嘢啊，係咯，觀賞湖景。我得不Swan， 好似叫個 Swan 有個名咁Swan， 好似叫個咩？唔記得咗，我買呢度冇份，我呢度冇講，我知道冇。你歡迎我得嘅，多謝晒。我台喺呢度 ，good very good， 我歡迎台。係啦，開咗嘅，好過有啲嘢唔開，鎖咗嘅。我做乜行返轉頭？繼續去，嗰邊。我應該黑掹掹嘅啦，高埋去睇到。點樣撳上去？就經過咗難關，一級咁上。呢度過又得，呢度要爬過呢個。呢個矮啲，嗰個高啲。嗰邊都好多，任你爬，馬騮架咁。咁以前攻城略地都係咁樣擒㗎啦。出馬路應該過第二邊嘅啩，係啦，過呢個Helix Park North。Helix Park A place to discover。而家識啦，冇見到就去呢邊啦，呢邊呢啲係。又唔算係 defects 嘅，係自然現象，做得太 fit 啦你做得太 fit， 好手勢，可能做返好。好啦，雖然而家支訂識得自己開。嗰邊都得過兩條路，咁即係過馬路。Helix home of the Calgars。睇馬去。Google 叫我行出邊馬路，睇地圖就行返入嚟公園。揀就梗係揀行公園啦。
啲蘆葦嚟嘅喎，喺個下邊條河仔，下邊有條水溝，水料全部蘆葦。我呢度有塘又有水鴨，又見到啦！哇，行下，唔過而家3點啦，仲有個半鐘頭日落，應該夠時間行到去啩。行到去睇媽媽，馬年嚟緊啊！馬年嚟緊啊！對面有人打嘅，我出咗。即係我都要行過去。馬線，馬路，睇，跟住我要行邊度咧？河邊 Clyde Canal Fourth and Clyde Canal 可以沿河邊行，咁就唔使經停車場，去到嗰邊Visitor Centre。街邊Marina 再出去大河啊 River Caroline， 好啦，沿河邊行，睇下河邊啲風，Canal， 端係河，係咯，Canal都係河啊，運過去。媽媽，我見到媽媽啦，見到媽媽啦，行過去，趁住太陽，狗放嘢。嗰邊有隻人頭馬啦，我落去影下先，打返個卡先。嗰度冇得落㗎啦，落去就打卡。有啲行濕地公園嘅感覺。玻璃呢度路闊得多。打完個卡，仲係要經停車場上返嚟。呢度其實頭先有個牌寫住Heart of Falkirk，其實圍咗Falkirk有條 trail 嘅，所以有機會又可以過嚟啦。夏天啦，時間長啲先過嚟行下條 trail。呢個水閘嚟㗎，不過上邊滿呢個上游滿晒水，係咯，流緊落下邊。即係如果下邊冇水，就有呢個水閘。即上上落落啦，咁呢度咁矮就用水閘，嗰邊嗰條
咩咩 Union Canal 同埋咩 Fourth and Clyde 嗰度高得滯，所以諗下整咗個呢度就係啦。喂，邊個飲水得唔得啊？咁鬼高伸條頸落去，我有條下邊嚟啊！我喺下邊沖緊涼，點解我企喺度咧？我唔喺度叫上面。唉，揾嘢嚟玩，上條橋咪好啲咩？點啊？救佢啊！上唔返嚟啊！人哋跳埋落去啊！呢個都可以沖個涼喎，可以叫頭淋喎。夕陽啦開始，我睇媽媽啦，媽媽，馬年嘅標誌，我嘅生肖，開頭望你嗰隻冇乜特別嘅 watch your steps， 睇路啊！諗下，唔係喎，都幾有意思嘅。唔好掛住望隻馬，唔好掛住睇個景啊！watch your step， 喂！一個唔覺意踩錯，佢碌咗落去，同埋側邊係 canal。佢馬其實馬中間都係條 canal， 你唔好掛住望，啱高頭望住上邊，望住上面就一踩咗落水。單一隻馬。兩隻馬，所以我呢度兩隻馬俾條 canal 分開咗。Echo the great beasts that work among us。唔好掛住望上邊，叉咗落水凼。月光喺中間啊！月光應該而家點啊？初七初八啦。呢度都有個水閘。horse box Scottish Canal。我個 horse box 係指嗰邊咧，嗰間應該呢啲食肆啦。頭先冇影啊，停咗，我唔知影咗乜頭先，幾時停？一路行咗過去，呢度應該下游，嗰
度出，或者嗰邊邊度出啊？點解近住海嗰啲就唔係近住啫？跟住一定對個河口噶咯喎，我要查翻個河嘅名先。呢度水嚟㗎，我叉咗落去，行入去嘅喎，鎖咗，睇下個碼頭先。有啲相嘅展覽。有啲凳可以坐喺度，係咯，新入邊啦。冇跌咗入去，浸唔翻啊！或者撩得翻出嚟嘅下邊。得，馬影馬，嗰邊嗰個應該係 Visitor Centre， 揾個地方打翻張卡，邊個可以馬鼻窿、馬眼，邊個位置可以試正啲？陽光就偏埋一邊㗎啦。冇計㗎啦，我而家唔係陽光唔係太強嘅，其實就影響冇咁大嘅。陽光又開始日落啦，冇快仲有照一般夜眼計法，應該仲有1個鐘。2隻手指啊，但係嗰個係香港嘅計法。嚟到呢邊又唔同計法，係啦，2隻手指，可能佢哋個位再正啲喎。嗰啲再正啲。阻住人哋啦！食完嘢，日落啦，日落，係咯，所以而家4點應該未落晒，4點鬆啲咯，4點半日落嘛。
咁就係咯。香港度時間係一隻手指1個鐘，呢度就一隻手指半個鐘。好啦，拜拜啦！馬年行好運，整翻隻媽媽先可白鳥龜仔雀仔翻歸，睇冇啲咩雀。月光喺上面，好啦，揾巴士搭啦，唔行翻去啦。其實唔係唔可以行，唔係唔可以行嘅，不過頭先嗰個封晒路，兜嚟兜去，麻鬼煩。坐巴士好過，我試下啲巴士咯，試下啲本地巴士。跟地圖就喺呢度行出去。The trail begins here. 好啦，begins here。行啦！1803年搞呢個 trail。上面個 wheel， 下邊個 canvas。翻歸今日係呢度唔係吞路，呢度係天橋底，呢度冇，唔係冇吞路行，呢邊上次來吞路喺另外一邊，行到天黑，幾乎出口都睇唔到。好啦，又睇到啦。好啦，今日係咁多啦，好似成粒鐘啦條片都。OK，拜拜。